濕批晒，走，百幾日未落過大雨嘅陰公，而家水廠都係有限公司有限生產啊！唉，真係麻鳩煩啊！翻石灣倉庫調一次性桶啊！而家賣到咩水都冇晒貨，裝呢千幾桶嘢，要幾多車啊遠？4車得唔得？而家乾旱天，山泉水先夠靚啊！屌咧咩嗰啲 pH 值夠晒高啊，應該去到7點幾，準備到8，兩邊放。兩邊咁樣放，個天黑晒啦喎！我睇下你今次來無一出，唉，次次雷聲大雨點少。我幫你搬啦，2蚊雞一桶啊，冇得還價喎，屌！冇嘛，大家2蚊雞2蚊雞啦，越南盾。出發，第2車，唉，又交牌教啊今晚。呢個天黑夠晒啦喎！咁我仲話佢唔落，我而家真係。點我結俾你嘆啊！哇，好撚大雨啊！後邊應該仲有3車左右啊！好，繼續，陳志雷逼，得，放喺度先啊！我搬埋呢3車可以減肥喎。係啊，可以啊！主角到啦，主角都係最後一台出場啊！屌，好得，最後一車啊，搞掂埋收工啊！操！今日真係攰啊！我行都行到攰啊！哇！好大雨啊！撩唔撩 B？ 未有電啊！唉，上嚟充電先啊！手機準備關機，我頂。沖個茶葉。快啦，穩住，接啲，仲有2把車好快啫。快，邊度啊？拜拜。哇！你話個天乾旱啊，即刻淋咗我一晚啊，真係少鬼氣啊！唉，快啲返屋企沖涼先啊，唔係發埋燒真係冇仇報啊！係咁啊，下期見啦。